嘅美容加濃妝咁樣啦。睇下我身下邊幾多寶寶，係呢度有個草地可以俾啲動物一齊玩，係啦。咁認住呢隻大貓貓，係啦，歡迎我哋啊！呢度仲有幾隻盾鼻龜，有幾隻龜，夏天又會。阿喵有啲驚，阿喵有啲驚，阿喵都係喺袋裏邊曬月太陽啦。哇，豬仔好開心啊！打咩玩啊？豬仔跑下啦，識下新朋友。肯定今日成身濕晒啦，翻去沖涼啦。好唔好玩啊 Q 仔？好唔好玩啊 Q 仔？新朋友好 friendly 喎，你睇下幾熱情。哎呀，嚇死我！哦，飲水。呢度有。出嚟啊你！啱啱夾住咗喺道門度啊你！Q 仔，Q 仔 ，Q 仔係啊！下個月先至1歲。1歲啊！下個月就1歲。我呢度炒 B B 嚟嘅喂。係啦。後生喎。我嗰隻最老。邊隻係你嗰隻啊？呢隻。哦，看到。Q 仔，Q 仔有冇玩啊？哇，成頭濕晒啦你！冇玩啊！啲雞。Hello， 你好嘛？佢又唔係特別親近。係啦，咁話因為可能真係未食。唔緊要啊。佢話有嘢食。好熱啊！你玩到嚇？哇！搞咩大霧咧？你睇下呢個謝晒咁樣。由於太多哥哥姐姐圍住佢啦，所以我哋要擺咗 Q 姐喺個安全嘅地方。因為
西鋪啊，佢煲比熊嚟嘅喎，比熊係啊係啊，我諗佢都好細，佢係細細 size 嚟嘅係啊。狗狗8歲，咩狗狗8歲？ 8歲9個月8月啦，9月8月。 10個月啦。煮咗，瑞士雞8隻，我4隻， 4隻，6隻，6隻。跟住又香辣豬、香嫩豬柳鮮香牛柳，一點點。辣嘅。都有啲嘢食唔錯。呢個係一個辣嘅牛肉蛋嚟啦。咁啊，我就嗌咗個餐蛋治，都好滑唔錯。咁啊，而家依家突然間嚟咗好多寵物啊！呢只就等緊阿 Q 仔。呢只烏冬我哋要保護 Q 仔嚟。